好啦，咁呢條仔咧，而家咧就翻過嚟啦，係葉王村呢邊，咁啊巡視下啲工程啊。咁呢間屋咁咧早2日已經係搞到係9、9、10添㗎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介紹一次啦。咁啊入門口開始啦，咁啊例牌啦，雲石級嘴係啦，成條係啦，咁啊換個新嘅幾靚。咁啊用咗呢個係木紋地磚係啦，咁啊一個係1/3嘅鋪法啦。好啦，咁入到嚟嘅時間啦，可以見到啦。咁呢個單位咧就係230尺嘅，咁我哋叫做咧就係2至3人單位啦。咁成間屋嚟計數咧，而家我哋除咗廚房同埋咧係廁所之外啦，咁實質而家你見到呢一個位置咧，講緊咧係得係180尺左右嘅啫。咁如果2口子住嘅話咧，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啊可以睇到啦，咁啊一個電視櫃啦，咁啊用咗個雲石紋嘅。咁啊側邊呢個位置咧，同樣咧係做咗條子，咁啊用咗呢啲係叫做木鈎仔啦，擺下嘢嘅。咁啊上高做埋個 LED 燈，呢度可以擺下啲裝飾品啦。咁啊同樣嘅啦，所有嘅燈咧，咁可以睇到啦。咁啊呢條仔最中意嘅啦，就係用咗呢啲遙控係啦。咁呢個就係電視櫃嚟嘅。咁我哋係呢次啦，除咗圓角之外啦，咁啊因為條子啦，咁我希望咧做多些少啦。咁啊呢啲櫃桶個面頭咧，我哋全部咧係用晒條子嘅。咁啊望落去咧就另一番風味㗎啦。咁啊除咗嗱呢個係電視櫃之外啦，咁我哋可以望埋嘅。咁呢邊呢個位置咧就係擺梳化㗎啦。咁呢個廳咧其實咧真係好鬼死大嘅。講真，擺個大電視，擺張大梳化，中間仲可以放翻個茶几台咧，攞嚟食飯都唔錯嘅。咁我哋呢個係半身櫃咧，較為高少少啦。咁啊上高可以自己擺下啲嘢啦。咁呢個位置同樣嘅，齋一塊板咧，我哋咧都覺得啦悶得滯啦。咁我哋咧係做咗啲條子嘅設計。咁啊所有個角位啦，前面又好啦，後面又好啦，全部都係做晒呢啲啦，係圓角位。咁呢度就係擺咗張雙人床啦，係啦，咁啊米半嘅。咁啊兩邊會有個床頭櫃俾埋你。咁啊同樣啦，全部咧都係用晒呢啲圓角嘅位置啦。咁幾特別嘅嗱，呢一次我最中意個設計啦。咁啊比較上多咗少少條子啦，係啦。咁啊呢啲櫃桶位嚟嘅，全部都係啦。咁啊拉出睇睇，係啦，櫃桶嚟嘅。咁啊拍翻埋去嘅時間咧，望落去咧，好似一個整體咁樣。咁我哋兩邊都有櫃桶嘅，兩邊呢邊又係啦。咁啊呢邊咧同樣咧係會有埋櫃桶噶啦。咁啊後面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攞嚟啦，擺下啲旅行機，擺翻兩隻。咁大背 pan 啦，咁啊上面一條長嘅 LED 燈，咁我哋叫做氣氛燈嚟㗎啦。咁呢個櫃咧，咁我哋咧其實都比較上幾靚幾特別嘅。咁啊呢次啦，咁啊趁有機會啦，咁啊介紹多2句啦，因為好耐冇拍啲完成片啦。咁啊推開咗個時間啦，咁呢度啦，咁啊可以掛衫啦。咁呢次呢一度啦，咁我因應翻啦戶主嘅要求啦，咁我哋做翻一個咧係副架，係啦。咁啊最緊要你有要求啦，咁啊呢條仔咧可以俾到你㗎啦。咁啊使唔使加錢啊？咁呢啲都係好少嘢啫，係啦。咁啊唔需要加錢㗎啦。好，燙翻埋過嚟嘅時間啦，咁去到咧我哋中間嘅位置咧，好特別嘅，可以望得到啦。咁呢有玻璃啦，咁原來呢個咧係可以咧當一個咧係叫做擺下裝飾品啦，或者你可以放塊鏡啦，喺度當化妝都得。咁啊下面咧有埋啲櫃桶俾埋你嘅。咁啊呢邊我哋咧同樣嘅會有埋個係衣櫃係啦。咁啊如果你話衫褲唔係太多嘅，咁其實咧就非常之係夠用㗎啦。咁我幾中意呢次個趟門嘅，因為點解咧？我2隻門咁走埋一齊，咁2個條子門啦，咁啊側邊嗰塊咧可以跟翻住嗰個床頭櫃啦，係啦。咁啊效果唔錯，幾靚嘅。咁其實咧而家呢啲新嘅公屋單位啦，咁好似呢一啲單位計數啦，咁啊層數方面啦，中高層啦，咁啊望出去咧，其實咧都幾鬼死靚，夜晚係啦。咁啊配合埋咧，我哋咧唔開嗰啲叫做大燈啦，係啦。咁啊效果唔錯嘅。咁呢度可以掛翻個大電視機，咁啊一個中意瞓喺度睇，係啦，中意坐喺個廳度睇咧，都一樣可以啦，就係冇問題㗎啦。咁我哋望埋個廚房啦，咁啊呢啲單位啦，咁啊有時你話啦，喂點解望落去個廚房好鬼死大啊？咁呢度放洗衣機，咁呢度飯煲水壺啦，咁啊上面有埋啲尾架啦、吊櫃啦、圓角嘅，咁啊抽氣扇啊、抽油煙機啦，全部安好晒㗎啦，唔使擔心驚擺唔到嘢嘅。呢度就係啲櫃咧，全部咧可以望到啦。我哋係上到個天花板頂嘅，係啦。咁啊呢條油煙喉啦，咁啊第時你話真係萬一大家利是壞咗嘅話咧，就咁打開，唔需要拆個假天花，都可以維修到個油煙機㗎啦。咁如果你話好似呢啲冇做過爐灶位嘅時間，咁啊做翻啲插蘇啦，係啦，咁一個啦，呢邊又有2個啦。咁啊基本上咧，如果你話係啲電器嘅話咧，起碼可以插到3部，呢度再加多個，即係有4個插蘇俾到你㗎啦。咁啊櫃桶呢啲全部都有齊晒㗎啦。好，咁我哋再望埋呢一
一邊啦。好啦，咁呢一個咧就入門口咧個鞋櫃啦，嗱都係咧條子櫃筒設計啦。咁啊襯翻個雲石花，咁成個櫃可以睇得到啦嚇。咁啊呢度咧都加翻個電掣啦。咁有時你話呢度唔係喎，個廚房驚唔夠用嘅，呢度可以擺翻個蒸焗爐、飯煲、水壺，亦都可以。後面擺翻一個高過個人嘅雪櫃，係啦，呢個自己買㗎啦。咁你俾咗 size 我咧，我幫你留位。好啦，咁啊望埋個廁所先啦，係啦。咁啊廁所用咗啦，折門啦，設計啦，咁啊打開咗裡面啦，睇到啦。咁啊都係啦，啊呢條仔咧最中意㗎啦。咁啊用咗呢啲咧係叫做啦係大鏡櫃，可以擺到好多嘢嘅。咁啊好啦，開翻盞燈睇下佢啦。嗱，開翻盞燈咁啊氣氛就爭咗好多啦嚇。好啦，咁啊一見到啦，咁啊雲石喉冚係啦，敲兩下。唔係木板嚟嘅喎，咁啊同呢個咧係一樣嘅，咁啊襯翻呢個係嗰個叫做係洗面盤啦，咁啊成個櫃可以望得到㗎啦，咁啊下低我哋咧都係做翻一個啦離地啦，咁啊可以擺咩啊？擺下啲盤啊嗰啲嘢啦，啊側邊呢度我哋可以咧落打開啦睇睇啦，咩都冇嘅點解？咁我哋啦擺下啲地拖，我哋下低做埋一個係叫做啦係透氣位俾你㗎啦，咁啊成個鏡櫃咁大個㗎啦，咁你可以擺廁紙，擺乜嘢都任你擺㗎啦，最正係咩咧？就係側邊呢個位置啦，係啦，擺下啲化妝品啦、鬚刨啦、收縮水啦，係啦。咁有時啲人就話啦，你呢排成日見我咧，呢度開個窿喎，做乜鬼嘢啊？擺個紙巾落去咯。咁有時你話喂方便啦，係啦，洗完面喺度就咁攞就係㗎啦。咁啊台面夠晒你用㗎啦。咁下低仲可以有好多櫃，方便大家自己擺嘢。好啦，咁呢個單位咧嗱，咁今日呢條仔咧都係介紹完㗎啦。咁啊呢排咧比較夜啊，咁啊其實都有好多間屋咧已經做起咗㗎啦。咪希望咧盡量抽時間去拍多啲係靚嘅屋俾大家睇，唔靚嘅都睇下俾啲意見啦，係嘛？好，咁今日拍到呢度為止，好多謝晒。